無論你係新手定係有經驗嘅玩家，準備好合適嘅裝備先可以盡情享受雪場嘅樂趣。咁我哋喺出發之前呢，就已預先 book 定我哋嘅雪板啦，同埋我哋嘅鞋。咁因為我係 beginner 啦，所以我都係揀咗最 basic 嘅呢一個 plan。預先 book 咧有個好處啦，就係其實喺網站買嘅話咧就會比較平一啲嘅。鞋方面啦，我就會揀翻有 BOA 技術嘅呢一對鞋，而固定器咧我就會揀翻綁帶嘅基本款。咁因為其實喺個山上高咧就唔會經常去除鞋啦、着鞋啦，咁 that's why 其實你買呢個基本款都足夠噶啦。保護嘅裝備啦，我喺香港帶過去嘅，咁其實都係主要係一啲保暖嘅衣物啦，同埋一啲保護嘅裝備。首先呢，我就會係帶咗呢一個淘寶嘅類似 Noob Bra 嘅一個保護膝頭哥同尾龍骨嘅貼先啦。之後呢，我就會着翻呢個速乾衣同埋中層係一啲比較薄身嘅羽絨棉啦。然後呢個係我喺 Uniqlo 買嘅一個背心啦。其實呢個都睇翻天氣會唔會真係好凍先着嘅。如果你真係唔係太凍，大約負7度呢，我都會建議除咗佢咯，因為好熱嘅你滑雪。之後呢，我自己就會再加強一下個膝頭哥同埋個 pat pat 位置嘅一啲保護，然後我先會着上呢一個雪服。咁雪服方面呢，就主要係防風防水嘅一啲料啦。咁呢個雪服我都係淘寶買嘅，大概800零蚊度已經有一套，非常之暖。咁另外個顏值都唔錯嘅，有好多個袋啦，可以愛嚟放下雪卡啊，放下錢啊。咁之後又就睇翻你個人需要啦，有冇需要買翻個背囊去裝水啊，或者餅乾之類。滑雪襪呢都係羊毛為主嘅，咁都要比我哋嘅腳踭呢要再長翻多少少，去保護翻我哋隻腳。如果唔係着嗰個滑雪鞋太耐呢，都會好痛噶。咁有啲厚度會比較好啲啦。因為我未去到租鞋嘅地方，所以我而家都係着翻呢一個防雪嘅 boot。然後我會戴翻個頭套呢，其實係保護翻塊面啦，同埋令到我哋個頭盔同個頭皮之間呢就唔好掂到，咁會乾淨好多。手套方面呢，會有裏面嘅手套同埋外面嘅手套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會有翻個雪鏡同埋頭盔嘅。雪鏡方面呢，顏色我都推介係一啲橙色啊、藍色同埋粉紅色之類嘅。咁樣就完成啦，係咪好簡單呢？漏咗一樣啊，就係防曬啊。為咗唔好變黑，我會用 ICD 嘅防曬產品。呢支都係我最中意嘅防曬 product， 佢蘊含8種唔同分子嘅玻尿酸，有專利成分 Lucamila XD、石松萃取物同埋木擦萃取物，有效提亮膚色同增強肌膚嘅彈性，敏感肌都可以使用㗎。有興趣嘅話，可以喺留言度 click 入購買連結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